大家好，今日嚟屯門華都夾公仔，究竟係咪得個吉？快啲一齊嚟睇睇！發現咗個夾公仔機入邊點解會有個鎖匙？係咪俾我哋夾咗就有得攞嚟開啊？唔知。我見到佢好似搖搖喐咗，所以我決定試下。OK， 試下就夠。見到呢部機恐龍玩具10蚊部夾，但係你話會唔會夾咧？我係唔會夾嘅。雖然見到個部夾30蚊，但係算了吧，冇乜興趣。見到圖好吸引喎，佢寫住新手台高手物玩。咁我既然我係新手，真係玩得啦。咁我試下玩啦。嗱，喂，得5秒啫喎。夾個雷帽，等佢自己落閘啦。睇下有冇力先。OK， 好嘅，先。嗱，警世啊！呢部咧之前咧我就嚟玩咧，佢都係咁樣樣嘅，佢哋卡住咗，或者係你撩都撩唔到佢嘅。我就唔試多次嗱，點解佢會咁樣嘅？之後跌落嚟。好啦，就呢部。見到呢台寫實找機 Jellycat，我一直都想玩。咁我依家個袋仲有15蚊，我哋就玩呢一部啦。嗱，我依家要，其實我想要牛角包嘅，不過佢個天車都到唔到，所以咦唔係喎，個天車咁樣嘅話，咁都係只有喐到呢兩隻咁啊，好啦，睇下仲有冇機會啦。之後我哋 catch 啦，都係又係一個搖搖欲墜嘅，咁就試下佢啦，睇下佢解唔解到。嗱，5、4、3、2、1，喐唔到㗎，真係懷疑係卡住喺度，然後之後佢夾唔到，真係夾唔到，拉最準啦，就咁吧。佢話3分台新手級，好，咁就試下佢啦。我都想夾到啲嘢。就等我以身試服啦。我見到個底，佢好似〜唔知佢有冇力內雕得好犀利，所以我決定嘗試下呢5蚊。佢呢度就係勾住咗佢隻左腳，右邊都有一嚿膠嘅，咁我就嘗試下算啦。睇下解唔？有冇機會啊？唱20蚊啦！嗱，依家就嚟啦，繼續睇下可唔可以撩到隻啤啊！去到最盡就係呢個位咯，就係呢度咯，我就嗨唔到佢咯，都係咁樣噶啦，係喐唔到佢噶，我只係喐呢度㗎。試下呢部我之前喺呢度出過切卡哇嘅，好似50蚊出咗，然後之後我就填咗100蚊入去，都係就係夾到一隻，所以就嚟試下啦，有5秒嘅，搞佢出嚟，之後夾佢，很好，繼續，嗱，之後咧都冇咩特別噶啦，哎呀，夾錯咗，喂，你咁樣係想點啊？你想我帶你翻屋企啊 ？OK， 我諗下依家點做，嗱，依家我就睇下喐下佢，我就唔好直接夾佢啦，就抽啲舊嘢，睇下可唔可以反佢出嚟。咁就嗱喐下佢先，然之後就抽，哎呀，都可能得，呢隻係鯛魚燒，就係咁樣俾我夾咗啦，夾咗出嚟啦，所以呢部係好佛心嘅，係值得推介去夾。呢部機寫住冇錢買檔版，玩住先。咁既然係咁，我就玩20蚊啦，唱20蚊啦，俾錢佢買檔版啦，試一試佢啦，睇下佢值唔值得俾我供佢玩買檔版。嗱，得5秒嘅啫，唔 hold 住咗啦已經，就夾呢度啦。哦，有啲力喎。哦，嗱，我依家唔應該夾藍色呢隻嘅，我應該係夾後邊嗰隻嘅。
嗱，睇下可唔可以撩佢出嚟？呢度咧就嗱就照夾佢啦咁。嗱壓住咗咯喎，依家嗱食粥食飯靠你啦嗱擋住咗添。算啦，都冇機會噶啦。嗱，供我20蚊俾你買檔飯啊，唔使多謝。好啦，我依家就見到部姐利劇，就好似好滿貨咁樣，所以我就想換錢嚟玩啦。趁拉士20蚊啦。咁咧，我就睇啲高手就係夾捉一隻出嚟先。冇力喎，師傅。見到沿途呢隻馬，感覺如果夾佢，就算架喺上面，再反佢嘅話係有機會出到喎。咁但係就係要睇佢有幾大力啦。咁就我依家就係目標就係呢一隻馬。好啦，到玩咁樣試下啦。嗱，有幾多秒啊？有10秒嘅，10秒我都嗨下佢啦，個個都 say hello 先啦。然之後嚟夾佢，睇下有力嘅喎。嗱，夾得佢啊！咗添。你都想跟我返屋企啊？就係咁樣10蚊啊，出到啦！耶！新手運啊，今日無限啊，爆 max 啊！多謝佛心啊，真係佛心。換俾一刮嘅喎，嗱，4、3、2、1，嗱，飛樹先，嗱，睇下佢有冇力先。有啲難，我覺得都唔係完全新手，都要講玩。咁就算啦，再睇下有冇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呢部應該係最尾啦，就係我翻轉頭，我想試下部機，我單手有啲難啊。有啲機會啊！嗱，依家就係要諗下先，要夾正上去撩佢，但係呢個應該唔夠，即係撩唔到佢嘅正常。嗱，依家得有10秒嘅，嗱，睇下撩唔到嘅，咁就睇下套唔套到，衰咗添。嗱，有好多時間嘅。等佢自己度閘啦，我單手都唔係好得嚟。哦，出咗啦。好啦，就咁啦，今集就去到呢度啦。真係太高興啦！我係好開心嘅，身為一個夾公仔新手，咁我相信如果係觀眾新手嘅你哋呢，都係絕對係有夾到一日嘅，絕對有夾到一日嘅。咁就希望你哋可以夾到啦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By the way， 如果你想睇更多夾公仔新手嘅影片，不妨撳個訂閱，追蹤最新影片消息。算啦，試下玩呢部。